好，嚟埋个下集先，继续夏天又再录啊！咁今次咧讲下大雨啊，因为大雨真系有啲渗嘅。啊，队长个咧冇闪烧，仲有啲角咧湿湿地咁，就咁有图俾大家睇啊！咁另外我个咧闪烧咗咧，好似有啲位做得唔系最好咧，间唔中啊，即系可能几个钟都滴一两滴落嚟嘅。咁所以咧都唔系讲得少啊。咁啊，另外食剩啲嘅早餐煮埋佢啦。咁啊，如果仲有时间剩咧，就卡两首歌落嚟啊！我話上集講到食飽飽咧，咁啊，梗係記得刷牙。啊，老虎都要喐一喐。好多呢啲嘢，啊，飛蟻。講啲部位嘅先，啲人話示範先笑，要買身形先有得示範。呢個咧就係嗰啲咩雙面 coating 啊，所以就要先笑。咁咧就係嗰啲咩啊？嗰啲線部位啊，要踩膠水吻咗佢。咁我做手工出名係叉到爆，我連油顏色都出街嗰啲人。但係是但啦，總之吻多冇吻少。咁啊掛喺屋企咧，一次油一條啊，其實都隊長教嘅。呢度又係，咁啊每次一條咁樣慢慢掛喺佢屋企，咁啊唔會俾屋企人鬧，又可以。慢慢游到，咁冇乜味嘅，咁所以都唔會俾人斬嘅。咁啊，封咗真係好啲，唔封就仲計。今晚應該壓力測試啊，打風，防毒下先。哇！呢度有水喎，有一滴水喎，因為呢個位其實係之前嚟嘅沼澤嚟，我係恃住呢期乾咧就炸呢度，因為呢度幾平。但系咧，開始見到有即係攤水積喺呢個位，不過營嗰啲位係乾嘅，即係睇下我裏邊，哇幾乾爽，完全四隻角都乾爽。嗰度應該特別低洼呢個位，咁就開始即係啲泥土儲夠水啦，可以滲上嚟啦。咁條溪咧即係復活之日不遠，希望唔好咁快復活啦。今晚唔好復活，等我哋走咗先。係咪今晚？係啦，嗱呢個位咧就。唔係嗰啲，即係肯定唔係 P 入嚟嘅，因為喺個天幕中間嘅。咁啊，呢度都唔會話引到啲水落嚟呢度啊。咁即係下邊滲上嚟嘅草滿，好危險啊！係啊，會唔會今晚跌咗水床啊？呢度輕輕有少少浮味啊，不過應該冇事 ，OK 一晚嘅，除非黑雨啦。喂喂，烏鴉口，我點講嘢？風大雨大咧，最好就快瞓覺啦。咁就成晚都落雨啊，咁啊落下又停下，落下又停下咁樣。不過幾好瞓啊，嗰晚因為温度比較低嚇，又乾爽喎嚇，即係講個營入水啦嚇。頭先都停咗雨啊，啱啱又落咗，好似都幾大添。而家六點幾。咁咧，佢營啲鮮燒基本上 O K 嘅。其實之前都冇試過瀨嘢，但今次咧嗱有少少出事，嗱呢度滴咗一滴，應該儲好耐咯，即係可能有一兩個窿咧，即係煲唔到。嗱，預實報告啊，唔扮勁啊，見面都話個蚊沙都有一兩撇水啊，就係咁啦。咁啊，鮮燒唔好咧都攝到入嚟嘅。不過咧個醬入邊其實乾嘅，不過耐唔耐滴一兩滴落隻手咁啦。今次咧，發覺內醬都開始爛啊，老化嗰啲各位嗰啲 reinforcement 嗰啲膠咧，甩甩地啊，唉都冇計啦，即係用得多啊，咁但係都好，都仲未入水喎。好啦，望下隊長嗰邊先，佢咧就話有啲焗喎嚇，開吊線啦幾型，我都冇用吊線咁啊，奇怪佢型應該通風啲。嗱，嗰啲南山二 Pro 咧就係要閃燒，咁但係隊長冇做到，咁啊結果咧啲角位咧真係有啲水啊，咁基本上咧佢個型喺成個喺天幕下邊，不過咧就即係窄得邊邊啦嚇，地方淺窄，咁所以咧都撇雨啊，有少少滲，咁但係都即係 OK 啦，影唔大影響嘅，但係呢個型咧真係要閃燒啊，如果認真做。
嗱，你唔中意草地咧，就係、是、如果唔係草地咧，啲水咧喺上邊喺個外掌滴落去地下，個地下如果係沙同泥咧，會彈翻上嚟整污糟個帳幕。嗱，但係靚草咧係冇嘅。嗱，你一吸草地咧，啲水滴咗落去，冇嘢彈上嚟啊嘛。好啦，停雨啦，出去咧望下，哇！成班水滿曬，到底落咗幾多毫米咧？你話？嗱，趁停雨嗱嗱聲執嘢，因為我個營咧有半個咧係炒咗出去天網外邊嘅。如果落雨咧就麻煩啲，咁啊嗱嗱聲執曬啲嘢啦，咁就pack 好咧，咁啊一嚟又多啲空間去煮下早餐同埋活動啊。另外咧可以趁即係停雨咧就抹乾個外帳咧收埋，唔使濕立立咧重幾啊 gram 落，想重100-200 gram 落山啊。咁啊，所以咧快手執嘢啊，都唔會入翻去瞓嘅啦，因為。哇！趁冇雨唱翻首歌先，怕外景啊，因為一落雨咧就要走鬼啊！想到昨日我曾有笑，望向風裏愛天真淺笑，天空永恆幻變。岁月渐渐远飘，路上奔波再也不懂浅笑，仿佛气球在风飘怎意料，慨叹这是否需要，你说这叫长大，我说多么的费解，我问看这世上有多大，可惜世界转变太快，当我厌倦再没法走，默默哭叫我要当天所有，感触世情万变，猜想以后不改只有远远的星宿，大雨啊！又嚟了啊！仲要头先出太阳，录录下歌，一落狗屎啊！哇！煮埋琴晚食剩嗰啲嘢噶嘛，煮早餐啊！冰箱咧储住啲鸡翼噶嘛，安全啲。哇！靚雞翼啊，唔使食餐肉啦。其實咧，中意露營咧，就即係中意生活。
啊、平時咧點會花咁多時間煮早餐啊？嚇、啊，我平時食兩塊麵包嘅啫，飲杯奶。咁啊，露營咧可以即係搞好複雜嘅早餐，慢慢煮，慢慢享受煮嘅過程，同埋慢慢享受食嘅過程。咁其實已經好難得。啊、所以咧去露營咧，我好中意食個頹麵，因為平時都唔會食。平時就算食咧，都係去茶記食啦。咁啊，完全都唔係嗰種感覺。啊，露營咧就係、是、咁樣享受生活啊，慢慢 enjoy 即係你所擁有嘅時間嚇，誒同個環境啊，同啲食物咧有深厚嘅交流啊。講到咁誇張，就係、是、咁啊。咁所以咧啊，即、就、係、是。你大家中意露營又中意啲咩咧？咁啊可以留言交流一下啦。好啦，拍照留念，唔知點解咧，好中意呢隻蛋啊！唔係完美帶咧，又在心中嚇。呢、這個我影，呢、這個隊長影，隊長影相咧有心機好多。啊！越食越大風大雨啊！喺天幕底都要開遮啊，別雨。你睇個 cam 都花曬，落雨落到啊！咁就係、是、就係咁啊！咁啊好在我收咗個影先啫。咁樣如果唔係咧就瀨嘢。哇！日頭睇到天幕頂啲水係點樣行，幾條匯聚成為一條，跟住流落嚟，哇！幾癲，好型好型喎、哦！哇！好似流星雨咁，哇！幾鬼浪漫，哇！哇！你真係好似流星雨啊！系真雨嚟嘅，嗱呢边又装雨水阵，淋走洗面啦，希望又装架兜，冇啊，睇平雨好啲啊，正，哇突破盲抢，其实夏天露营落雨都唔错，凉爽好多，不过执嘢就濑嘢，唉，城市人咧就平时好赶忙，冇乜心机咧去。投入一下大自然，投入一下生活，咁啊一路見住水咧，都邀請大家一齊同我睇水，睇水，係啊，真係 literally 睇水，睇下啲水嘅情況，有時都學到啲嘢，啊，好硬碰啊，咁啊，啊，好似水咁嘅流動啊，慢慢觀察，咁就都幾療愈嘅，放鬆一下個人，呢、這個就係我中意露營嘅另一個原因。盏灯吹咗落嚟，俾水火，系啊，俾水火，打好机喎，几着到，真系吹着，呢啲先真正嘅防水，入咗水都仲着，哇，几劲啊！玩真系大风大雨啊！好啦，咁今次旅程系咁多啊，邀请埋大家咧，同我一齐享受埋最后一刻嘅宁静。哇！旅程嘅尾聲咧，見到夠2500個啦，直接多謝大家支持啊！之前增加得好慢啊，直情每日一個啊兩個咁樣，咁啊都知夠啊！多謝大家支持，啱睇繼續 subscribe 啊！咁就山上叫打個招呼，有嘢留言交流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